呢個好容易嘅啫，好似，但係好多人都唔係好想做㗎。成日都肥住個水喉，一路喺度刷牙，方便啊嘛。肥，哇！用幾多能源啊，燒幾多煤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嘥錢到不得了。同埋咧，沖涼又係，好多人沖半個鐘頭。我同啲人傾偈，半個鐘頭 enjoy 啊！佢話都唔知幾嘆啊，好暖啊！哇！嘥好多電，嘥好多錢。啲水係要電噶嘛，個泵係要用電去泵啲水上嚟俾你嘅，又燒煤又污染，所以5分鐘就夠噶啦。沖涼實整唔需要咁多㗎，軍訓2分鐘嘅添啊，肥入去肥咁就走翻出嚟，2分鐘搞掂。但係你又唔係軍訓5分鐘咧，好舒服啦，啲番梘沖晒去啦。如果你再留喺度咧，喺度嘆世界咧，哇！真係好大問題。原來咧唔需要化學物質㗎，好多嘢就可以洗乾淨晒你屋企所有嘢，鹽啊、梳打粉啊，梳打粉即係鹽，乜嘢污漬都搞得掂，又防臭。所以咧，用少啲化學物質，用多啲天然嘅嘢。你想香啲咪加啲檸檬啊，加啲醋啊，呢幾樣嘢已經清潔晒啦，清殺埋菌，完全乜嘢事都冇。啊，對自己健康又好，對呢個地球嘅健康又好。教你點樣通渠啊？呢度步驟1： 50毫升嘅白醋加埋50毫升嘅滾水稀釋。你唔需要用啲通渠佬啊嗰啲咁倒落去啦，會爆啊！嗰個喉都爆啊！唔好講自己啊，爆到成街都係嘅，而家淋落嚟嘅會。步驟2： 4湯羹 baking soda 溶咗之後倒落去，唔提啦。因為咧 sizzling 啊，佢哋會震嘅喺度，吱喳喳。佢分解嘅時候，你吱喳喳，佢會分解埋你嗰啲咁嘅渣滓啊，呢個渠入邊嘅渣滓，佢會整鬆佢嘅。呢個係非常之環保同埋健康嘅方法。原來叉電充你嘅電腦啊，你嘅手提電話啊，係用得5%啫，95% 係嘥咗嘅，95% 唔知去咗邊。所以咧，一充滿就掹啊，要掹插蘇。同埋啲 phantom load 咧，啲預備電嗰啲，唔好成日插住個插蘇。我覺得最好一樣嘢，因為咧你屋企細，啲電掣喺晒後邊，哇幾廿個電掣，逐個掹，即係冇人肯做呢件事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心環保咧，就叫你啲電工翻嚟幫你做一個掣，喺你方便嘅地方一個掣，啪一下全部熄晒。咁你又瞓覺瞓得安樂，同埋唔會嘥錢，又可以救到好多條人命。原來我哋嘅雪櫃3度以下就會浪費㗎啦，開始。同埋有一樣嘢咧，真係可以幫你個雪櫃保持呢個冰凍嘅。點樣咧？嗱，你睇個雪櫃有好多空位喺度。如果你有好多空位喺度咧，你揾啲膠樽啊，入滿晒水啊，擺入去。佢凍雪咗之後咧，同埋硬住啲地方咧，佢嗰個溫度就保持冰凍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好嘥電。每一次開一個雪櫃咧，嗰啲凍氣走咗出嚟咧，又要好多力去整翻凍。